實咧，之前都有啲朋友仔問我，哇，其實你一打八啦，而家咁多埋 jelly 啦，咁你每日開飯個 preparation 係點樣啊？咁我就直播咧就有時唔知講咩好，咁我都係覺得拍片咧就俾大家睇下。咁咧你會見到我會攞晒佢哋所需嘅 supplement 啦，咁啊佢哋啲碗出嚟嘅。咁你都會見到有盒生食用嘅雞蛋啦。咁佢哋每個禮拜有3日咧，我都係會俾呢個雞蛋佢哋嘅。咁另外每個禮拜有1日咧，就會俾呢個礦泉水浸嘅沙甸魚或者係油浸沙甸魚。咁你飛晒啲油咧，咁都會俾佢哋用原形食物方面咧攞翻佢哋要嘅 omega 3。咁喺骨方面咧，我會通常都會俾啲油雞，即係黃油雞啦。咁然後搭唔同嘅頸嘅部位啦。咁今日就攞咗火雞頸片。火雞頸片嘅好處就係佢已經買翻嚟嗰陣時，海寶幫我戒好晒咧。咁我只要稱翻佢哋需要嘅 gram 數，咁我就已經即係可以減少好多啦。咁我亦都會落翻一啲自己寫 menu 嘅生肉包啦，無上食生肉包啦。咁佢唔係免治嘅狀態嘅，佢係一嚿仲係 frozen 狀態時候咧，就已經將佢粉碎，肉骨都粉碎嘅生肉包啦。因為我唔會用免去餵咧，就係 免嘅時候，其實大家好多都唔知，其實你要做免治嘅時候，好多時間都係要溶咗雪先至再打到免治。其實中間咧就好容易已經會有菌嘅。咁Honey 同埋 CC 咧，咁佢哋因為牙仔比較好啲啦，咁我哋就會將個原隻嘅法國鵪鶉剪俾佢。
咁你見到呢個 Honey 嘅碗碗咧，我都要剪到好碎好碎俾佢啦，因為佢啲牙仔其實都不是太好啦，咁又未至於好差嘅，只不過大嚿啲嘅嘢佢嘅牙仔比較鈍，就冇力去咬咯。然之後咧，你都會見到我開呢個黃油春雞啦。咁黃油春雞嘅肉係比較香，佢哋都會食得比較開心嘅。咁就原隻咁樣開半，咁樣每人睇翻當日，我可能係有時每人半隻，有時係每人1/4隻咁樣去俾佢哋嘅。咁今日開咗頸呢，咁就可以每人1/4隻，再搭啲頸，咁樣去計翻嗰個肉骨內臟比例啦。咁咧，另外都要俾啲內臟嘅。咁咧，有時我會俾埋心臟噼里卡啦。咁如果冇咧，我都會落翻個多元維他命粉去 replace。咁我就睇翻當日我溶雪嘅內臟嘅情況，去睇下當日係俾supplement去補充啦，定係俾翻呢個內臟嘅原型物佢哋。
然後咧我都會開翻啲骨肉鬆啊，咁骨肉鬆入邊有骨有肉，咁都係要計翻嗰個比例去俾佢哋啦。咁呢啲亦都係我叫做懶人開餐啦，因為呢排手痛啊，之前剪咗隻烏雞俾佢哋咧，啲骨比較硬，咁整親手，咁有時我都會用翻呢啲方便啲嘅 product 去俾佢哋，咁然之後咧就會你見到我會每一個都會計翻OK，佢哋需要翻幾多個 calcium 咧，咁就會去俾翻佢哋嘅。咁跟住咧就會你見到我喺度剪鴨柳啦，咁亦都係稱好晒茄哩卡啦，咁然之後咧就會去擺翻佢哋個兜嗰度，然後就去剪翻碎俾佢哋。鴨肉咧對佢哋嘅身體都好好嘅，特別係心臟啊茄哩卡啦，咁亦都要睇翻小朋友中唔中意食啦，因為有啲小朋友好嘴刁㗎。咁但鴨肉對佢哋嚟講其實係好香甜嘅，你就其實剪肉嗰時都已經聞到佢本身嗰陣肉味咧，其實佢哋都好興奮啦已經。然後咧細狗咧我都會加翻啲鴨柳粒俾佢啦，呢啲又重 size，咁相對嚟講我通常訂貨我就會訂大貨嘅，咁呢啲粒狀或者係骨肉鬆同生食包我就會落去門市度揀會去買啦，因為佢有時有啲唔同嘅又重 size 嘅粒狀嘅肉，咁我會中意自己攞上手去睇。所以其實有時大家都有機會會見到我喺度採購緊屋企啲老闆們所需嘅肉嘅。之後咧就係佢哋最中意嘅雞蛋啦，佢哋好中意食雞蛋啦。咁呢個雞蛋我都係要揾翻一啲生食食鹽級數嘅雞蛋俾佢。呢一隻啦、木黃啦、藍黃啦，佢哋都有食嘅。咁我都係睇下近期買到啲乜嘢，咁然後就俾嗰啲佢哋咯。
後落晒啲蛋，我就會撈 supplement 啦。撈完 supplement 呢，咁就可以同佢哋開飯啦。喺呢個位置呢，大家可能會見到比較混亂啦。咁見到佢哋好興奮咁喺度等飯啦。咁佢因為屋企大狗細狗各4隻啊，咁我都會去返佢哋唔同嘅區域去食嘅。咁阿良就因為真係天使嚟嘅，佢真係超級無敵勁乖。咁佢可以同細狗一齊嘅，咁佢都好中意做清道夫嘅。如果細狗有時有啲食剩咗啲碎碎，佢都會洗埋碗。咁然後2隻巨嬰牛油多士，咁我都會另外揀起去食啦。咁揼揼都係啦，因為揼揼對於食物比較執着。咁大家都係啦。你要去人哋屋企餵人哋嘅小朋友又好，自己屋企嘅小朋友都好，餵飯餵食嘅時候記緊留意翻佢哋嘅性格，分翻區域，寧願麻煩少少做多少少，都唔好引致有任何流血事件或者係意外事件發生。呢個都係人類嘅責任嚟嘅。見佢哋食得咁開心，咁我又處理好佢哋啦。咁我哋睇下下條片拍啲咩俾大家睇啦。拜拜。